今日維修呢一部係惠而浦 EEMC601，佢個問題係開機就冇水入唔喐，乜嘢反應都冇。咁我哋而家就睇返佢裏邊嘅話，就係呢隻叫波輪式洗衣機，日本式亦都叫波輪式洗衣機。佢係左轉右轉，左轉右轉。睇返佢嘅水斜係冇問題嘅。講佢嘅功能方面嘅話咧，就乜都佢係識轉嘅，但係咧就開機就冇水入。咁大概過5分鐘之後咧，佢就會報警㗎啦。講話佢嘅功能方面嘅話咧，其實呢啲你哋都識用啦，係嘛？呢啲係控制佢嗰個功能。其實洗衣機放喺陽台咧係最容易壞嘅，因為佢長時間俾太陽曬啊嘛，西斜都曬得到。幫我掹電呢條電線，係咪企喺後邊啊？呢度係嘛？呢度啊？呢度啊？咁我哋而家呢部，因為佢開機冇反應，同埋開機一陣之後咧就不停咁 B， 咁我哋而家拆開睇睇，檢查翻呢個水泵入水掣嘅問題。因為佢冇水入同埋不停發出警報超時嘅話咧，理論上就係呢個部分，一係壞水泵，一係就水泵塞咗，一係就嗰個線路結構有問題。咁但係得一隻手就唔夠啦，咁就只能夠今日睇住咁多先啦。一隻手好難做得到嘢啦。今日就學住咁多先，下次有咩再教大家。維修洗衣機、進雲電器維修55311921。好啦，頭先講到係惠而浦，咁我哋而家將呢塊蓋往後撬得出嚟之後嘅話咧，就係咁樣啦。我啱啱就換咗呢個部分，呢隻機嚟講嘅話，水泵位企呢一度。嗰個壓力器喺呢度，呢個壓力器就係個水位控制水位嘅壓力器，呢個係隻水泵。咁基本上而家換咗落去，咁我哋而家再測試一下嗰個情況。好，就係咁扣翻入去，因為佢其實只不過係呢個位置嘅話咧，你要需要將佢撬開咯，撬開之後嘅話咧，就再靠翻入去。咁而家睇下有冇水入，幫我插電。收翻呢兩個螺絲。好，上個過程就完成咗啦，幾嚿水嘅事。就雖然有時你哋會鍾意問咩價錢，咁但係由於我哋唔知道佢壞乜嘢，喺電話度我哋好難同你判斷。咁你點講好？好似我哋上個泵幫你換晒都係幾嚿水嘅啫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換主板，可能都係真係要成千蚊啦。咁所以基本上嚟講嘅話咧，我哋喺未知道佢壞乜嘢嘅情況下，喺電話度好多客戶都中意問幾錢啊？嗰個掣幾錢啊？嗰個乜幾錢啊？幾錢？但係我哋唔係賣洗衣機嘅，我哋係賣技術，係啦。咁基本上嚟講嘅話咧，你預算對香港地嚟講，你整一次起碼都要500至600-700-800蚊啦。你冇翻1000幾百嘅話，停車費都咁多，隧道費又咁多，油費都要咁多，係啦。但係我哋維修係最平嘅，就唔會話去昆你哋，係啦。幾嚿水點樣都要㗎，冇幾嚿水我哋飯都唔夠開。維修洗衣機、進雲電器維修55311921。
講我哋而家嗱，我哋試下排水先啊！裏面而家好多水，講我哋手動排水。好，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過水排水。好，我哋而家排咗水睇得唔得？因為整好咗之後嘅話咧，我哋都要順帶檢查埋嗰個水流。雖然我哋頭先維修係電路故障，但係整好咗之後嘅話咧，就算你自己學曉咗，你自己整，你都要檢查埋嗰個水流，費事分幾次啊嘛。好啦，而家一滴水都冇啦。上個維修過程完成，係啦，幾嚿水，你睇下值唔值啦？值就聯繫我哋啦。咁你喺電話度，你如果驚我又話開幾千蚊、幾萬蚊咧，咁你就唔保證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即係一部洗衣機嗰一兩千蚊，咁有咩可能話開你幾千幾萬㗎？大佬都係幾嚿水嘅啫，試嘅啫，啊！